咁大個仔未玩過呢啲嘢嘅。戴住個眼罩咯，嗰啲立體眼鏡咁樣咧，有蘋果嘅香味，唔難，好易玩。年紀大咗啊，各方面啲動作慢咧，好彩有呢部機咧，又開始溫翻我啲手腳筋啊咁咯。幾好玩㗎，好新鮮咯。咁啊好啲啦，等我哋啲長者咧多啲活動咯。下次有機會真係一定會翻嚟玩。其實咧 Sensor 嘅啟發咧係源於我身邊咧都會有一啲長者咧係有輕度認知障礙症嘅，而我背景咧都係做開一啲咧遊戲嘅治療咧，去幫助一啲照顧者啊同埋輕度認知障礙。咁我哋有2款遊戲啦，咁第一款遊戲咧就係一個沉浸式嘅摘蘋果遊戲。咁長者咧就係每摘一個蘋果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蘋果嘅氣味嘅。第2款嘅遊戲咧就係一個點心嘅遊戲啦。咁喺遊戲入邊咧，我哋就會用一啲雙任務嘅訓練，譬如我哋嘅手部運動啦，同埋一啲認知嘅訓練咧，去配合一個手眼協調機制啦。咁長者就可以咧運用到佢哋嗰個認知同埋手部肌肉咧，去做一啲認知嘅訓練嘅。點解呢個科技我哋覺得咁緊要呢？係因為其實長者呢，佢哋係活咗喺一個俾人哋認為佢哋係老嘅世界裏邊。新嘅科技，譬如係虛擬嘅世界，佢哋係冇接觸過。本身嗰個 Sensor 嗰個科技嘅實際性，佢係有畫面啦，入咗虛擬世界啦，亦都係有氣味喎。淨係呢幾樣嘢配埋一齊呢，已經係可以刺激到佢哋個大腦去發揮到某一個作用。咁當我哋真係睇完佢哋玩，頭先長者玩完之後，佢嘅回應就係話：哇，估唔到咁好玩喎，好想繼續玩喎。嗱，咁呢個學習動機都好緊要，一個咁有趣味、咁有吸引性、咁刺激到大腦嘅科技綜合咗呢，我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新科技咯。同埋我認為認知障礙應該係會有一個新嘅方向，去令到佢哋有一個治療嘅成效。咁城市創科大挑戰咧，其實擔任咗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喺 Sensor 嘅研發過程入邊。咁我哋開始研發Sensor 嘅 POC 嘅時候，其實佢幫我哋咧接軌咗樂齡科技嘅 GT 平台啦。咁佢就係可以俾我哋有一個平台咧，去接觸一啲咧長者啦，一啲長者中心嘅姑娘啊、醫生啊，或者一啲嘅社工啦，我哋可以即時有佢哋嘅回饋，然之後我哋就係可以咧深入咁樣去優化我哋成個 Sensor 嘅系統嘅。咁我哋其實係期望咧Sensor 係可以入屋嘅，令到可以長者晚年期間亦都可以係有一個新嘅復康訓練嘅生活模式啦。咁亦都可以獨立自主咁用到 Sensor 呢一個訓練系統嘅。